今日梗係要唱《我和我的祖國》啦，係啊，因為我覺得每一次我聽呢只歌咧，我個心情都好澎湃，同埋咧成個人咧嗰、那個毛管咧都會肅然起敬，即係因為係好好有感受啊！我而家一講起我呢度都哇，因為即係我和我的祖國一刻也不能分割，真係好好好啊，好開心啊，係啊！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割，无论我走到哪里都留下一首战歌。我希望香港快点恢复和平稳定，我们各个人都能够齐心合力同舟共济，共创美好，香港一定明天会更好的。